係點㗎？我未做過㗎喎，你睇下幾真實。我係未做過、未睇過㗎，所以我都唔知發生咩事。我可以點協助你啊？兩張咩都冇嘅，兩張咩都冇嘅紙巾。一張度咧就搽我哋呢一個防曬。啊，依一款定係依一款啊？佢有兩款㗎喎。咦，有一款係高㗎喎。因為嗰個係膏狀。哦，OK，好嚟啦。嗱，姐姐而家做一個小實驗俾你啊，就係搽咗防曬。睇下先，谷胱甘肽面膜可唔可以日日用？可以，兩星期咋？佢有數據2星期就可以淡到色斑啊，係啦，可以每日使用。加油，大家分享夠700人有紅包魚啊！努力加油！好啦，嗱，而家佢就係搽咗啲防曬喺個紙巾度，做一個小實驗俾你哋睇。好，搽咗防曬，呢個係 A，呢個係冇嘅。咁而家係曬太陽啦。而家出街曬太陽啦。而家出街曬太陽係咪咧？見唔見到個底？哦，係喎。嗱，你見到電腦，佢係咪想俾佢睇有紫色咧？嗱，你見到啦。透落去嘅。唔好意思啊，你揸翻住先。嗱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哎呀，佢哋睇唔到添。呢個位見唔見到？透落去啦。你見唔見到咧？佢會有個紫色嘅光。紫色個光透落下低嘅，我依個位就睇到，但係佢哋鏡頭睇唔到添。係啦，就會見到啦。好啊，我呢度有紙啊。白紙，因為佢個光唔白喎，半白得唔得？半白用得啊，半白都得，但可能要熄咗眼燈。得啦，因為我係太乾啫。好嚟。嗱，睇到啦，你見到啦，你個光就會透咗下低，跟住呢一個係有搽防曬嘅，佢就會落唔到去啦，就會停留咗喺表面啦，剝咗喺個見唔見啊？剝咗喺個上邊，但係落唔到個底，咁嗱，點為之冇搽防曬咧？冇搽防曬啦，你見到啦。佢咧冇剝住咗，佢仲係會滲透咗落去個底，見唔見到？裏邊係有顏色嘅，裏邊成隻杯係變咗紫色嘅。好 ，thank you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哋自己研發，幫你去阻擋咗你個防保證你唔會剝即係唔會嗰個叫咩啊？生雀斑啦，跟住又可以幫你防止生雀斑啦，裏邊亦都係用咗99.9% 谷胱甘肽。今場幾時用？想帶俾阿女去外國？6月底到香港。好啦，嚟啦，好輕盈，好輕盈添，好輕盈啊！咁啊，你會見到啦，完全唔立嘅。而家你搽完之後咧，直頭咧放落去啲bubble 度嗰啲泡沫嗰啲發泡膠度咧，完全唔會黐立立嘅，就係佢啦。好嗱，咁佢分別咧就係有呢個膏狀嘅。咦，佢仲有一支係喺邊啊？係咯，唔見咗佢個，係啦。咦，攞咗俾你攞走咗嘅咁得意？好，我去幫佢改翻個佢靚啲嘅名。哦，唔係喎，佢兩款嘅喎。我哋而家講緊依款喎，一直都。係啊，你係講緊邊款啊？我改咗呢款，改咗淡淡。哦，唔影響㗎。你嗰個我嗰個等一陣，呢一個防曬棒啫嘛，谷胱甘肽兩款都係，一個膏狀嘅，一個水狀嘅。好，一個係膏狀嘅。膏狀嗰個咧有一個 function 㗎。嗱，如果你係中意 make up 嘅話咧，你一定係買膏狀。嗱，我而家試咗個 function 俾你聽先。呢一個咧就係水狀嘅 K1，唔好打關鍵字字。跟住之後咧，呢一個咧就係膏狀嘅。膏狀嗰個咧，如果你平時係油性皮膚，你用膏狀。膏狀係瓦面㗎，佢係好得意㗎，佢係你搽落你搽落隻手度，你見唔見到我呢個係奶油肌？佢會有奶油肌嘅感覺，
即係比較水潤，一望落去咧會崩起你啲皮膚嘅。跟住呢一款嗱，我而家即刻搽你就知啦。呢一款係即刻變啞光㗎，即刻將你嘅皮膚，佢只要碰落你嘅皮膚裏邊，佢就會變粉狀㗎啦，粉狀嘅，跟住就會變咗啞光，見唔見到啊？唔反光啦，啞光嘅。咁呢一個關鍵字嚟啦。如果中意 K1 水潤啲奶油肌，就係K1 啦。如果你話喂 Kelly， 我中意係啞光感嘅 Q1，同埋物理性防曬嚟。呢個係物理性防曬嚟㗎，已經去到50啦，係啦50加係啦，50加㗎啦，50加㗎啦。咁買都賺到㗎啦，呢兩款勁抵買。有粉絲想揾物理性防曬，你就要買棒棒呢一款。物理性防曬係棒棒啊，咁就係啞面嘅，啞面嘅。好，下一個啦。好啦，跟住最後兩個產品啦，跟住我哋就揭曉我哋今日嘅幸運兒啦。喂，呢個正啊！有冇人架底好黑㗎？或者呢個咧就係有谷胱甘肽嘅止汗劑，跟住之後咧除咗可以幫你 hold day 啊。hold day 啊，再加埋淡化淡化腋下黑色素沉澱。佢呢一款咧好得意㗎，佢一搽每集冇俾你睇關鍵字先。佢一搽咧，佢就係粉狀㗎，佢係會變粉嘅。佢唔係平時我哋用嗰啲水狀啊嗰啲咁喎，佢係一搽咧就係粉狀嘅。你見唔見啊？咦，我點可以表達到呢件事咧？霧面咯，霧面咯。嗱，你見到啦，一搽嗱，我幫佢霧面翻先，佢係霧面嘅。咁你睇下我呢隻